其實我冇預備，因為咁多老師喺度，同埋資深嘅會員，不過佢哋唔得閒，所以我頂住檔先啦嚇。咁咧呢度咧就1、2、3、4、5、6都係我嘅作品，3幅國畫，3幅書法。講下啲畫先啦。咁我3幅畫咧就啲大細唔同，風格都唔同嘅。咁第一幅咧就比較粗疏啲啦。大寫意一啲嘅，咁我用嘅筆咧都係大支嘅筆，就係希望係做到啲水墨淋漓啲啦，因為我用嘅時候都用好多水分，同埋嗰啲遠山咧，我都係部分係用膠水啊，因為咧就會有一啲特別啲嘅效果咁樣。呢幅畫其實我唔係太滿意嘅，即係話雖然係港姐作品，唔係代表我作品好啊，而係要分享一啲得同埋失嘅啫。呢幅作品我唔中意佢太滿，但係我想做幅係比較滿意啲嘅作品。但係有時咧你就會發覺，第一幅咧反為係最稱心嘅，因為第一幅咧就冇壓力嘅，就個構圖就隨遇而安，即係筆同心走，隨住個心咁樣走嘅。咁所以如果我咧就再做過好多幅噶啦，用咗好多紙，我都做唔到某部分嘅效果，所以咧我就唯有出翻呢張。咁原來表出嚟咧有即係算係咁啦咁啫。咁所以就啲濃淡墨色都好多。係啊，即係佢即係個筆嘅走勢咧，有啲係我重複做，雖然話叫臨摹自己作品，原來係好難嘅。咁所以就反為真係逢係寫字同埋書法咧，同埋畫畫咧，可能都係第1、2幅咧比較滿意啲，因為冇壓力啊嘛。咁啊講埋呢幅字啦，呢幅字就係金文同埋甲骨之間。佢冇乜特別，不過咧我就中意佢唔需要話齊頭齊腳咁樣。咁而個行咧就雖然係睇到行，但係每行咧亦都係有啲錯落啊、禮讓嘅位置咁樣，咁係細細地一幅咁就作為一個小品啦。咁而呢幅就係隸書啦，隸書我今次咧呢一幅咧就諗住係橫倒咁樣嘅，咁所以個裝裱嗰度咧亦都係用2個顏色。裱畫嗰度咧佢個顏色唔係好多選擇啊，咁啊唯有呢2個顏色係比較配合一啲咁。呢個隸書我亦都唔係做到真係點啊？通常啲隸書咧就係左右開張嘛，橫細嘅。咁但係某啲字嚟講咧，亦都唔需要個個字橫細啊。即係我自己嘅心得啦。即係偶然都會做啲係即係自己係即係縮埋一啲嘅，或者有啲咧係扁啲，有啲係高身啲。咁啊希望唔係話通常隸書就係好正經噶嘛，即係好拘謹啊，個字打橫左右左顧右盼咁，我就希望做到一啲活躍一啲嘅感覺，咁就好啦。咁啊山水係啦，山水就呢幅咧就係比較細筆啲嘅，就係即下咁樣做嘅啫嚇。咁就唔係話尋求話要畫邊度一棵樹，邊度要山峰咁樣，咁啊只不過係即係即下咁樣，由遠山做啲遠山，咁淡地嘅感覺啦。呢幅咧就係個筆法唔同，因為就比較老實咁樣，即係畫幾棵樹，即係啲山峰一路堆上去咁做，即係比較寫實一啲嘅咁。咁呢幅講咗啦，然之後到呢幅就係大篆咧就係好多個字啊呢度，所以咧都要查字典。咁同埋咧就大篆唔同小篆啦。咁小篆咧就全部字體就係高腳嘅，好挺拔。咁我而家呢個大篆咧，我冇講錯，小篆就係挺拔高瘦嘅，大篆咧就係即係肥啲、圓潤啲嘅，或者係有時做啲方嘅形狀都冇所謂嘅，有啲又係闊啲嘅亦都得咁。咁啊做出比較多啲嘅姿態咧，就等佢唔好咁外板咁啦。咁我就係咁嘅或者簡單分得係啦，篆書篆書嗰個係啦，篆書一
咧以前咧就係喺算金文就喺啲青銅上面啦，石虎文就喺啲石上邊啦。咁嗰時嗰啲算書都係刀刻出嚟或者係整出嚟，所以咧就相對嚟講咧就淺嘅長方形，同埋呢啲鋒咧係比較即係利啲嘅。好啦，咁隸書咧好多時咧就係因為毛筆嘅出現咧，佢就係扁平方向發展，熱辣啊嗰啲係可以誇張啲。咁啊算書同隸書咧都係有一個好明顯嘅分別。所以謝慧心咧，其實都好好咁將我哋嘅書法嘅源頭咧都交代咗出嚟。咁好多謝謝你師師啦。